謙卑就係唔睇自己咯。咁宇文會問大家做敬拜隊好唔好啊？做小組長好唔好啊？係咪開啲小組啊，做下執事啊咁樣。咁就大家我都聽唔少嘅，通常就會講我好似唔係咁有能力喎，唔係咁適合喎，我都好多嘢都唔識喎，可能學習下裝備下我先至做啦咁樣。即係睇乜嘢？你自己嘛，你不斷講緊自己有乜唔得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當我哋睇自己嘅時候，我哋基本上都會覺得自己係唔勝任嗰個崗位。原來發現咧，無論你去做一個事，無論你做得好做得唔好，只要你睇自己嘅時候，你就會睇唔上，你就會咧不斷俾嗰啲關於自己嘅睇法咧扭動住自己。我哋做唔做侍奉嗰件最關鍵嘅因素係神想唔想你做嗰件事情。我咁樣講係咩意思咧？就係我就唔係咧幫阿 Janet 同埋阿宇文講，但總之佢哋做乜嘢咧，你哋都應承，做乜嘢都要做嘅咁樣，我要佢哋嘅事，你就翻去好好嘅神講你係你想唔想我做嘢？如果你睇到神使用，所以咧，謙卑係乜嘢啊？唔好睇你自己有啲乜嘢，睇咗神想做乜嘢先。最高嘅層次係乜嘢咧？係你睇自己有能力喎，咁樣。咁你話阿媽，你頭先又話好睇自己嘅，好覺得自己好有能力，好驕傲咁樣嘅。我嘅意思係，你相唔相信神